好啦，我哋揸咗個零鐘咧，就翻到嚟博多啦。咁啊，食咗晏晝飯先。咁啊，今次咧就揀咗依間咧博多魚河岸啦，係啦。佢就話咧喺長濱魚市場咧直送嗰啲魚，係啦。咁啊，一個回轉壽司嚟嘅。啊，咁啊，到即係咁多日啦，都好少話特登去食間壽司鋪。咁啊，今日就試下先啦，係啦。咁樣睇落價錢嘅餐單咧就都唔貴，呢啲都係300-400 yen 有一碟咁咯，即係10-20蚊，都 OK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嗌咗個咧刺身，都入到嚟啦，咁啊望住師傅做嘅，係啦，咁啊呢度就有刺身啦、竹夾魚，係啦，咁啊同琴日嗰個咧就唔同嘅，就冇個關字喺度嘅，但係睇落咧都好好食嘅。跟住嗌咗個 set，咁啊呢個2400 yen 嘅，係啦，咁就有幾款啦，有啲拖羅啦、三文魚啦、白魚啦、海膽都有，係啦，係啦，媽咪食得開唔開心啊？開心，好好味啊！開心，可以細聲啲。好味，好味，好味。好，跟住就嚟咗咧一個葱花牛舌啦，呢個500 yen，係啦，跟住牛心啦，刺身嚟嘅，係啦，咁啊佢就第頭兩塊咧，佢就示範俾我哋燒嘅，係啦，咁啊睇下媽咪咧食完有咩感覺啦，係攞塊肉落去先，跟住就送啲心上去，有咩感覺媽咪？好食，好食。牛小排啊，食完一轉咧牛舌葱花牛舌咧之後咧，就到咗牛小排咁啊。其實食葱花牛舌咧，嗰啲葱咧都有好多跌咗落去啦。跟住個店員咧就主動咧幫我哋換嗰個新嘅網上去嘅，係啦。咁而家就燒一個和牛小排。哇！呢個牛小排其實好唔好食啦？得唔得呢個牛小排？得，多汁，OK 嘅。個價錢就係700零啫，30幾蚊。之後咧就嚟咗一個牛心啦，同埋一個菲力牛排啊。咁我哋咧每一樣嘢咧牛咧嘅話咧都試過一次噶啦。咁跟住就再睇下邊啲啱食咧，就會再繼續去追加咯。咁暫時食咗咧5個人食到咧就13 yen 到啦，大概就係啦。哇！好味，好味，好味啊！好味，好味。下一彎咧就係咧呢個牛內臟啊，咁啊牛腸啦、牛心啦、跟住牛胃啦咁樣咯，係啦，咁啊繼續去開餐，因為大家都好滿意啊。跟住已經第4彎啦，跟住就係豬肉五花肉咁啊，同埋嘅雞腎嘅，哇好大個！第6日嘅朝早咧，我哋咧就去食個早餐先。咁今次咧就試下個上島咖啡餐廳，係啦，咁啊有啲洋式嘅早餐。就試咗呢杯咧，凍齋啡咧就攞個鐵杯咧去裝。咁啊，媽咪就嗌咗咧一個餐咧就有沙律菜啦、蛋啦、煙肉啦，同埋嚿多士。